三位，咁今次咧係不赦之罪嘅首映啦。咁呢一套戲咧本身係咪即係嚟自一個總會拍電影嘅計劃啦？係咪個劇情本身好吸引㗎已經？係啊，低音嚟嘅喎，係啊，係啊，劇本係相當唔錯嘅，寫得。如果唔係都唔會接啦，係嘛？跟住仲有知道秋生又會做啦，阿 George 會拍啦，咁就好冇乜理由唔接咯，所以就參加咗呢個電影。兩位係咪又再次飾演夫妻啦？唉，好無奈。再次，我哋演過夫妻咩？我哋次次都係夫妻嚟㗎，頂！唔記得咗你老婆已經唔記得咗。唔緊要，佢係唔會記得老婆㗎。太多。我已經好慘㗎啦。要解釋咧？冇嘢要解釋。講啦，嗱，俾你講15分鐘。冇嘢要解釋啊！冇嘢要解釋。對呢個老婆點啊？今次嘅我係咪吉中咗佢啊？係下一個問題。唔係對呢個今次再同老婆合作有咩感受啊？我都希望可以再次同老婆合作咯。咁難得今次喺香港有首映咧，會唔會即係期望啲觀眾啲咩 feedback 或者評語啊？即係唔係希望正面評語咯，希望喜歡咯，希望我都係中意係咯，希望咩啊？做咩？我乜都揸得㗎我。我攞得㗎，我要佢主持你又要攞呢個啊？你又唔可以放手㗎。我想講你俾我攞 OK 嘅，OK 就 OK。咁神奇嘅，點解你哋而家都可以嘅？我真係唔明啊！你又唔揸得呢啲，佢又揸住呢啲唔放。我好中意站啊，好中意翻工啊。真係，咁揸埋呢個啦，咁樣。呢個咧，我都知就唔得㗎啦，太多啦。問咩啊？你頭先？係，即係咧入場咧，因為香港今次首映啦，真係。咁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啲觀眾有冇啲咩即係 comment？咁梗係希望好開心啦！睇完之後又好得着啦，又覺得一部藝術電影啦，又有娛樂性又高啦，啲演員又演得好啦，劇本又精彩啦，咁梗係希望係咁樣啦。咁你對阿 George 嘅演技有咩睇法啊？因為佢真係好新嘅一個演員啦。好努力，好誠懇，好努力，好肯學。呢個係好基本嘅嘢嚟嘅，呢個係必須要有嚟嘅，即係必須要有。主要向你乜嘢啊？你即刻話有喎。問即係學習啊，即係問嘢啊咁咯，同埋有場戲係重拍㗎嘛，有場戲再拍多次㗎嘛，佢第二日要求再拍多次㗎嘛，俾多次機會我啊。點解咧？點解會要求重拍？因為覺得自己拍得唔好。係咯，一嚟係會覺得自己嗰場好似處理得唔夠好喎，所以就希望自己翻屋企消化咗一日之後，就希望重做多一次咁樣。你叫你要求之前有冇話驚啊？即係要抽身再演多次咁樣？都有嘅，但係我都希望有咁嘅膽氣再重新拍多一次嘅，因為都想個作品好，同埋當下點樣同秋生哥講？係啊。我比較婉轉啲嘅，我係同佢寫信俾我。唔係，即係都點樣婉轉咁樣講？即係我係同導演講嘅，係等導演再同秋生哥講。大家一齊溝通咗嘅先嘅，係嗰場戲都比較緊要，因為點解唔驚咧？點解咁婉轉咧？因為始終都係自己覺得做得唔好，所以就都希望可以大家俾多次機會咁樣。提出呢個要求嗰時，會唔會都好驚俾佢 reject？冇有咁樣諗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咁樣諗嘅話，就會取消咗重拍嗰個念頭，係啊。咁係咪對阿 George 嘅表現再拍嗰一日係真係拍爛手好多提升？唔係啊，咪差唔多。進步咗幾多分啊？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基本上咧前一日嗰個咧係 OK 嘅，不過咧就即係觀眾唔會睇得出係有咩東西喺度嘅。咁嗰日咧我就噏咗幾句嘢，我點解你唔係咁樣咧？咁跟住佢又呆呆地咁樣。
咁樣，咁第二日咧佢要求重新再嚟，咁我覺得應該俾機即係咁哇後生仔好難得㗎，有陣時嗰啲啊你肯幫你肯俾佢，佢都睬你都傻，唔得閒啊我今日要去跳舞啊，咁你咪話好多呢咁噶嘛，佢唔係咯，咁應該係俾多次機會去再做好啲咯。咁其實做唔到，我覺得嗰個要求係正常啦，做到就神奇啦。咁但係起碼佢肯做啊嘛。做咗幾多成咧？好咗啲多。你有冇講翻？即係其實你同佢講咗係啲乜嘢嘢？即係點醒咗佢？你好難去一句兩句咁樣噏完之後就咁，我哋仲使教氣嘅。如果講兩句就得嘅嚇，咁唔使教啦，真係。主要係佢唔夠放鬆啊，唔夠俾自己嘅想像力飛翔啊，唔夠用現場嘅嘢咯。當時有冇諗過真係正式跟上下啲戲劇班？係啊，報名上下堂咁樣，跟到位大師學藝。如果有呢個機會，當然非常之好。俾錢即場。唔係啊，其實我睇佢有冇眨眼，睇佢講嘢有冇眨眼先啦。唔係，其實可以同到兩位哥哥姐姐拍呢套戲嘅，其實喺裏邊學醒目到嘅嘢咧，其實裏邊學到嘅嘢係啊，即係裏邊學到嘅嘢咧，其實都袋到好多錢走㗎啦。好精彩啊嘛！咁有冇同姐姐合作啊？今次啲對手好似今次係有一場嘅，一場戲都袋咗好多錢走㗎啦。係啊，坐喺度講嘢嗰場啊嘛，係我喺側邊睇住你㗎嘛。睇咗咩？我梗係啦你，喺度咩？我梗係喺度啦。哦，OK，啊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嗯哇，時運高啊！佢就係咁神秘啊！咁兩位覺得見到你咧會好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。係兩位覺得咧即係兩位新導演咧個表現點樣樣咧？其實我尤其對阿 Antonio 係有好深刻嘅印象，即係譚導演，因為佢都係編劇嘛，佢寫劇本出嚟，我係好驚訝佢一個22歲嘅小朋友寫咗個關於宗教嘅戲，而係好有文有路，而係亦都寫咗幾個好有得演嘅角色出嚟，即係神父、牧師太太，跟住呢個罪犯咁。咁我覺得啊，點解呢個小朋友嘅腦袋咁神奇嘅咧？咁樣跟住就約咗佢出嚟傾偈，跟住就了解多啲，約埋另外一位導演林善係啦，咁即係好好啊！即係我好中意同啲年青人合作，因為佢哋諗到嘅嘢係往往係出乎你嘅意料之外嘅，同埋佢哋嘅創意或者佢哋嗰種幹勁咧係，即係你同佢一齊做嘢，你都會覺得自己朝氣勃勃啦，自己都年青咗咁樣，所以好中意同佢哋合作咯嚇。咁三位已經睇咗未啊？未啊！平時可能有啲要啲可能係睇下幕後啲剪片啊，嗰啲位都未睇過，啲碎片嗰啲。翻過去配過一次音咯，一場戲幾句對白，就係嗰幾個 shot 啫，其他都冇睇過。所以其實好期望入去睇，好想入去睇。姑媽係咪？你有冇留咗位俾你姑媽啊？姑媽？你話上次姑姐定姑媽？強姦戲嘅。係啊，最期待你嘅。哦，我啲親戚係咪啊？我啲親戚應該會比較6月先嚟嘅，係要喺鄉下過嚟，要啲時間，係。你哋平時咪留翻個最好嘅位置俾佢啊？啊會啊會。覺得由邊個即係前中後即係高低咁樣邊個位欣賞係最好嘅？我諗其實佢哋喺任何一個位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大力嘅支持嚟嘅。即係入場就開心。係啊。上次你見你喺 Facebook 係悼念一個人，係啊係。悼念咩人啊？我悼念好多人㗎喎。唔知就係想問下係，即係因為係啊，編劇朋友啊，定係一齊唉，我如果講咗名嘅，我講咗啦。係明白。係咯。想問下阿蘇咧，係係之前係咪同阿發哥同埋阿拜恩前輩咧一齊有個聚會啊？係啊，嗰個其實係因為我同板姐係約咗好耐食飯嘅，咁就之前自己又忙啦，咁終於佢嚟睇我做戲啦，睇完之後就一定要約啦，咁所以就約嘅，即本來就係約佢食飯嘅啫，跟住臨即係約會之前嗰晚，佢打俾我，佢喂
阿發哥問會唔會預埋佢喎？咁我話發哥同發哥食飯點解會有件咁嘅事啊？咁即係我梗係好緊張啦，因為我係 big fans 嚟噶嘛，真係超級中意發哥。咁我梗係好你想。肯定係周潤發，唔係獎發啦。咁就哇好啊好啊好啊！如果佢肯嚟，我梗係最開心啦。咁嗰晚一路抑壓住自己嘅興奮啦，即係自己 behave 冇失控咁樣咯，好開心好開心。發嫂有冇嚟啊？同你講，跟住好認佢真㗎嘛！你發嫂有冇嚟咧？佢要餵狗啊喺屋企，咁跟住第二日仲約咗去跑步添，所以好開心係好開心。咁我想問下發哥，我講發哥，發哥秋生，發哥啊！想問下秋生，之前咧就話有歌啦，coming soon 啦，幾時可以聽到咧？遲啲啦，而家排緊戲，邊有時間啊？排到我死下啦！你唔見我樣好攰嘅咩？係啊，就嚟做啦，就嚟個戲就嚟做啦嘛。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同阿 George 一齊去合唱下咁樣？啊，應該唔會，大家嗰個唱歌嘅風格都唔同。我點同呢個佢一跳起舞上嚟，我大劑啊！有抒情歌啊嘛，可以就係啊。冇啊！我冇聽過佢唱歌㗎，即係我唔係否定佢嘅歌藝。不過如果我咪想講我唔知佢唱邊類歌嘛？你知唔知啊？係即係你係唱嗰啲 rap 嗰啲定係唔知咩？係我喺個團比較 rap 啲，即係嗰啲係 hip hop 啲嘅 hip hop 啲嘅，你好似澳門派牌咁。係用。係啊，所以嗰啲我唔識㗎嗰啲，我連點樣去批評都唔識㗎，我唔識㗎嗰啲我直情係。所以點搞？數白欖我識。可以試下喎，如果係咁。咁阿游學修咧，即係試當真咧，都即係停辦咧。係咯，幾可惜，好可惜。佢有冇話都問下你意見啊，或者點樣？冇人哋停辦，做咩要問我意見啊？所以佢話嗰樣嘢我又係唔識嘅，佢問我做咩嘢？因為我問佢就差唔多。唔係你資深前輩嘛？我係知咩？即係我係做嗰啲網台嘅資深前輩，我唔識我嗰樣嘢，大佬。上次佢話喂，你當我黃大仙喎，而家乜嘢都炒到你都可以教你。上次話佢邀請你拍嘢，跟住你話個劇本有啲麻麻，跟住就推咗。你會唔會再？劇本有啲麻，佢話嗰次講完首歌，講完嗰個 MV， 咁咧就好多人就回應緊乜嘢。咁跟住咧就好唔好咧？不如大家一齊合作拍啲嘢啦，令到大家唔好誤會啦咁樣。咁咧我聽完之後咧，我就話：以為個角色得嗰唔知一個鏡頭，咁好似都好無謂喎。我話如果不如下次睇下多少少再合作啊咁樣啫。下次有機會嚟未咧？即係佢停辦之前會有呢個機會。唔係咁而家停辦㗎啦係嘛？我唔知啊。首映未有咁快。我唔知，唔係佢拍嘅咩？唔係嗰個咩 Yogi 嗰個拍嘅咩？係咯，唔係佢拍嘅咩？係啊，收拍嘅咩？你睇下嗱，我連邊個拍我都唔知。你問我啊，真係嘥氣啊！我都做人都蒙查查，你明唔明？總之你俾個期出嚟就得啦。唔係咁有先至講啦，嗰啲我係好樂意嘅嚇，我亦都唔係惡意去批評人哋啊，明唔明啊？就可能我詞不達意啊！你知老人家大家原諒我年紀大啦咁啦，好嘛？幾大都做哥哥。啊年紀大唔可以做哥哥㗎，因為我大佬啊夠大啦，我啊叫佢做哥哥啦，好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